你有冇試過以前做完以石復位之後，原本天旋地轉嘅感覺已經冇咗啦，但係取而代之就變成頭重重啦、腳輕啦，好似個人咧行路唔穩陣啦，甚至咧成日好似坐喺架船度搖下搖下，或者個人咧覺得好虛好飄咁樣。嗱，呢個情況咧有機會係以石已經做咗復位，但係咧我哋嘅前庭系統咧仲未有足夠嘅適應，咁所以咧就會出現呢個問題。嗱，我哋點樣做呢個測試咧？就係話我哋咧可以重複咧再做翻多次的初排嘅測試，去望下究竟個眼球咧仲有冇跳嘅 ，OK？ 咁當呢剎那咧個眼球冇跳嘅情況之下咧，其實代表個某程度耳石咧已經復咗位噶啦。但係咧我哋叫呢啲就叫殘餘嘅頭暈咧，叫 residual dizziness， 就係殘餘嘅頭暈咧就令到我哋咧就係講緊個前庭系統咧就未夠適應啦。或者係我哋解釋啊，就係耳石移位之後咧，我哋啲耳石咧影響咗內耳嘅感應功能，就係影響咗個前庭系統，導致咧佢嘅感應功能啦，同埋佢嘅平衡功能咧兩個功能都受損嘅。咁所以呢個情況之下咧，我哋需要做嘅咧就係叫前庭系統復康運動。我哋嘅重新咧令到個眼球咧適應啦，重新令到個內耳個系統適應咧，去從而去鍛鍊翻，去從而改善翻呢個頭暈嘅問題。我哋咧之前咧都有拍咗唔同嘅影片去有關於前庭系統復康運動，最簡單同大家講啦，就可以做 VOR exercise， 叫眼球穩定性運動啊。就係譬如假設我哋前邊擺個交叉或者拎支鉛筆，咁然後我哋隻眼就要做嘅嘢就係咁樣望 ，OK， 然後維持做30秒左右，之後咧都會拍攝咧一系列有關於前庭系統復康嘅影片咧，去俾大家參考，去俾大家我哋叫嘗試去做嘅。咁所以咧就係話大家要明白啦，就係話當如果我哋叫做完耳石復位之後，仲有啲頭暈嘅話，我哋一定不能夠忽略，就係我哋要做翻前庭系統復康嘅運動，好冇？如果大家有任何問題嘅話，歡迎喺下邊留言，我哋會盡快回覆大家。